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喺 WhatsApp 報球局嘅時候，organizer 一掟條 link 出嚟之後咧，大家搶住報名就好混亂，都唔知邊個先邊個後。咁今日咧，我哋講冰通呢個新開發嘅功能咧，就係解決呢一樣嘢，好嘛？咁大家一齊睇片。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入到嚟我哋講冰通其中一個球局嘅界面啦。咁咧，咁點樣去進入一個免註冊嘅報名嘅連結咧？嗱，我呢度做一個少少示範。咁然之後咧，嗱喺右上角有綠色掣咧，一撳落去咧，就會咧出咗咧呢個文案㗎。咁呢度咧其實咧，如果正常就 send 去 WhatsApp 啦。嗱，我當然啊已經 WhatsApp 已經入到啦。咁然之後咧，我又用翻呢個連結啦 ，highlight 咗呢個。咁入咗去之後咧，就會出現咗呢個界面啦。而家呢個界面咧，就係我哋入到去嗰個免註冊嘅界面。咁就啱啱個球局嚟嘅。咁譬如我哋今次報 Mary 啦，好啦，咁打自己名已經唔需要入呢個電話啊嗰啲啦。咁當然希望大家自律啦，有啲唔好玩嘢咁樣入幾廿個名咁，係啦。咁當然相信大家都唔會嘅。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報名啦。咁然之後咧系統就會去自動報名啦。咁然之後咧就即時出咗咧佢個報名時間㗎啦。好啦，咁然之後咧嗱，呢度仲未係重點。咁對於管理者或者係我哋參加者嚟講，其實都已經方便咗啦，因為已經出咗個次序啦，同埋個報名時間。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翻過嚟呢一度，係啦。咁然之後咧喺呢一度咧呢個 page 即係球局呢個 page。咁因為我哋統籌者就會望到啫。咁其實我哋平時咧係大家參加活動喺 WhatsApp 個 group 係點睇嘅咧？嗱，呢度再撳落去。咁然之後咧喺呢個免註嗱，其實呢一度咧已經見到咧球員咧已經係參加者已經喺晒度啦，同埋佢嘅報名時間都喺晒度。咁啊再分享出去嘅時候咧，就已經係睇到現時有咩參加者同埋報名時間，邊個報先邊個報後，咁就好清晰啦。好，咁希望咧呢個功能咧係能夠幫到大家。咁期望咧大家如果喺乒乓球運動上面有啲咩嘅活動上面嘅管理嘅障礙啦，或者難處啊，歡迎同我哋分享，好嘛？多謝大家。